俊哥又睇唔啱啊？睇啱咗啦，翻去考慮下。唔係嘛，俊哥，你仲翻去考慮啲咩啊？呢個樓盤之前賣緊2萬蚊嘅一個價錢，依家劈價8500就可以入手啦。同埋對面樓盤賣緊13000、14000，你點啊？你仲考慮啲咩啊？咁買樓唔係買科送啊嘛，我都知道呢度價錢平，但係入邊嘅間局咧，真係我唔係好中意啦。唔係嘛，俊哥，呢個時候仲講間局8500啊，買珠海湖心山城啊，你諗下，人哋鄉下地方觀山水繁花，你都賣緊8500啦，講咩間局啊？不如咁，你再俾多個機會我哋再上去睇睇好唔好？好啦，我見你咁有誠意，我同你一齊上去睇睇啦。咁你都知道啦，我哋買樓咧一定要平靚正啦。咁我都希望咧你可以俾多啲折扣俾我啦，係咪？俊哥，呢層你就放心啦，跟我哋買樓咧，折扣優惠一定幫你攞到盡嘅。額外，我哋公司仲贈送你5萬蚊嘅購房現金喎。你早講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就唔使翻屋企同老婆商量啦，我自己都可以揸到主意咯，係咪？咁咪啱咯，俊哥，我哋依家再上去睇睇啦。好啊！買樓最驚係縱火，選擇專業嘅團隊幫你安身置業。1號地產服務於港澳街坊超10年，擁有豐富嘅經驗，從買樓到收樓驗樓，再到裝修入住，我哋都全程貼身服務。而且為咗減輕大家嘅一個購房成本，我哋公司承諾最高回贈5萬蚊嘅購房現金，額外追送家電大禮包和管理費。選擇1號地產，為你精心定製置業方案。如果你想知道你所關注嘅樓盤有冇房 ，Vincent 手上嘅呢2份包含咗中山、珠海、眾福樓盤嘅總結資料呢，你一定要有。只需要訂閱我哋頻道之後，透過 WhatsApp send 個8俾我，我哋就會免費送俾你啦。我哋繼續去片啦。好嘅，俊哥，依家上個實體用品間啦。依家呢度係幾樓啊？10樓。10樓 ，OK。係2個戶型嘅，一個105。2梯4房，呢個都係105啊，冇錯。OK，嗰邊就係98嘅，咁我哋先睇105嘅先啦。得大路，係啦，大路呢邊你間房啊，入到門就係你間房啦。啊，我瞓呢度啱啱好喎。啱好啦，咁即係嗰個台我要拆咗，到時你都唔會俾我啦。上下床㗎，你睇下。哦，上下床啊，係嘛？咁都好舒服喎。呢邊擺洗衣機都 OK 㗎。係嘛，都可以喺度整個洗手間裏一邊沖涼都得喎。工人房啊，你㗎係嘛？呢啲有冇做好俾我㗎？呢啲就做好嘅。哦，係啦，我哋發展商全部交付你嘅。你後邊咧，你啲衫褲係擺呢邊。哦，衫褲就擺呢邊。因為有陣時你知啦，阿嫂講你出嚟嗰陣時啊，呢咪成間房咯，套房嚟㗎。上邊呢度撈空嘅係為咗藏啲垃圾啊，同啲曱甴啊或者嗰啲蚊嗰啲啊。你係幾幽默嘅，你都可以做高啲嘅。哦，做高啲係嘛？呢嚿嘢嚟做咩啊？裝飾嘅。餐邊櫃。後邊又冇㗎。我知佢咁樣做嚟裝飾啦，係嘛？裝飾啦。哇，都好有特色喎。係。係。我見到呢度咧，即係呢個係咩嚟㗎？藝術啊嘛。藝術呢個係咪叫嗰啲咩永生花？永生花係。哇！呢度仲有音樂廳㗎喎。係啊，即係你可以喺聽下歌，即係喺呢邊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咁嘅。呢邊整幅油畫，呢邊畫下畫。即係呢度咧，又好似個人企喺度咁樣㗎嘛。如果夜晚關晒燈嗰陣時咧，你一出嚟啱晒 feel 嗰個情景一睇到，恐怖嘅，即係好似跟住呢度音樂咧，會自己播放。點播放？嗰首叫咩啊？今宵多珍重啊！今宵多珍重啊！觀眾朋友有冇聽講過啊？金宵大廈嘅專門講，你去睇下嗰部劇啊！嗰部劇啊？啊，金宵大廈。
啱晒啊！係你啲好舒 feel 服整到係咧個色彩好沉重喎。佢呢度佢咁樣設計，我啊諗到呢樣嘢啊嘛，係嘛？咁啊呢啲先係叫餐邊櫃。誒呢個係咩嚟㗎？裝飾嘅，我以為磁鐵咩？唔係磁鐵。唔係橫口。你入翻嚟睇翻麒麟正經啲啊，櫃正經啲啊，睇翻個廚房啊。呢個夠大啦，100平方嘅。還好吧，冰箱位細咗啲喎，即係呢啲雙開門喎，你就睇。呢啲雙開門，好似我屋企嘅單開門都比呢個大嘅喎，係嘛？幾特別啊！呢個雙開門。你讀下呢度係嘛幾大？我把尺好耐冇攞出嚟啊。你雙開門你起碼90公分啊，80公分啫。係啦，只能閉到單開門咯。係啊，咁唔得噶嘛。咁基本上呢啲就交標啦。呢啲係咩牌子啊？可以啊，可以旗下嘅，叫做凱撒蒂。哇，你識好多啊！一定凱撒蒂啊，係啊。我都係做呢一行啊嘛。係啊，OK 啊！依家個客廳你 feel 一 feel 啊，其實 OK，還好吧，係咯，正規即係中規中矩啦。唔算差，又唔算特別好啊。係啊，主要咧我哋呢個 view，攝影師我哋俾阿俊哥望一望呢個 view。哇，佢個園景好靚嘅喎。 OK 嘅，我哋仲可以望埋呢個泳池喎。懷合式嘅設計，泳係啊，池嗰邊別墅咧賣晒啊嘛，賣晒啦，冇啦。別墅都賣望到喎。係啊，你要知喎，早前我哋前排呢一排咧講緊賣18,000、19,000，依家劈價8,500嘅單價呢邊。哇，即係劈咗一半都唔止喎。係啊，所以點解話我哋呢邊依家賣得好就呢個原因咯。你湖山路嘅話，成個地區嘅均價都要去到13,000、14,000啦。呢個唔係5折出售，係4折咯喎，即係咁樣計分落嚟。冇錯啊，係遠處仲可以望到嗰條景河景嚟嘅喎。黃楊河啊嘛，哇九門冇親河。依家喺10樓都多少望到嚇，如果再高啲嘅話，望得更加清楚嘅。冇錯，所以其實無論呢個園區，即係反而呢個景觀係好靚嘅。咁入邊嘅間隔其實唔算係好差，係嘛？睇完之後就覺得 OK 啦，係嘛？係真係出到嗰個露台咧就好吸引啊！係啦，所以完全唔同晒。真係想執平貨，市對都會遞嘅 OK 嘅。洗手間啦呢度，睇下幾貼心啊！擺埋隻拖鞋喺呢邊，可能知道你要沖涼啊嘛。咁 OK 嘅，呢個位夠細啦。基本嘅嘢都有咯，你睇下翻呢個房，哇！呢啲粉紅色主台嘅一定係小朋友啦，小朋友咧嗰啲裙仔都擺埋啦。女仔幾開心啊，俾你個女瞓。我女夠瞓啦。不過嗰個飄台咧就冇 book 嘅。係，佢依家就做成一個擺雜物嘅地方，擺書啦嗰度，係好似佢嘅書櫃咁樣啦。即係睡前讀物啊，我哋叫。係咯。咁呢間就長輩房喎。長輩房啊，中規中矩，佢基本上嘅嘢都整咗出嚟，包括我哋嘅梳妝台、衣櫃。係其實咧，如果係男仔瞓嘅個衣櫃咧，如果係咁樣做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幾中意下嘅。點解咧？你簡單嘛，簡單係嘛？你唔使話踎住成個櫃入邊，你要塞入去，咁樣好睇啲，有啲係嘛？而且整齊啲啊，直接抌上去啲係咯，係嘛？幾方便啊，又好用，係嘛？呢個地方夠用啊，夠啦，100平入方嚟睇睇，係啦，基本上都係交標嚟嘅，都冇咩好講。不過佢就一個菱形狀嘅，其實我行入嚟俾大家睇睇啊，都夠位嘅其實。對拖鞋唔夠位你都話夠位㗎啦，夠位啦，大佬。我點解唔行入去啊？點解？睇大隻得滯係嘛？啊，係冇問題。不過呢度咧反而就夠用嘅，而且呢邊嘅景觀咧同啱先露台嘅景觀係一樣嘅。係，其實都係嗰句，主人房呢面窗朝咩景觀咧，佢就係最靚嘅景觀嚟嘅。你識睇，俾錢嗰個咧一定係最好嘅。冇錯啦，所以總體嚟講咧，一定我哋要呢啲細節嚟嘅。咁呢層樓即係呢套單位105平方，係。如果對於目前最新型嘅嗰啲住宅嚟講咧，實用率係有所欠缺嘅，即係差咗少少嘅。差少少。但係咧，好在咧，佢嘅價錢夠平，而且第一個係啊，冇錯，係嘛？而且個景又夠靚，即係優勢講出嚟先啦。咁唔好嘅地方咧係咩啊？你講啊。
真係就講翻呢邊咧，唔好嘅話就係實用率方面，啱先講到嘅係就麻麻地，係包括其實105方，如果真係按新型嘅住宅嚟佈建嘅，可以做4間房，100%嘅實用率咯。呢個實話嚟嘅。係啦，就呢個咧就主要嘅一個缺點啦，就可以講到嘅。其他就冇啦。其他我覺得就真係價錢已經係好吸引㗎啦，就係一戶新屋嚟講。即係所有嘅缺點已經俾佢嘅價錢咧包裝好晒㗎啦。冇錯。OK， 反正記得呢個盤最主要啦平。啱先讀咗條數，幾錢啊？105方按8500嘅關價位落嚟嘅話，90萬都未有走。咁我哋仲有回贈嘅。回贈啦，係咯。咁即係90萬都唔使啦。係啦，如果真係唔介意呢啲缺點嘅，價錢真係已經可以話係幫你擺平一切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哋移步過去嗰邊，仲有一個99平方嘅，睇埋一齊。反而佢99，你可以跟住過嚟嘅鏡頭，唔使佢99咧，佢反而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喎，唔係大戶型對流，係細戶型先對流啊。咁舒服啊，而且呢度咧私隱性比較高啊，呢度有道門喺度啊。冇錯啊，消防門咯。係啊，98嘅南北對流。即係你當佢99啊，98.59啊嘛。係。同樣嘅一樣嘅，哇，俊哥，你都係門口飯㗎啦，你諗下？靚喎！呢個係啊，門口嘅玄關做好晒，你呢邊後期加道門，你又有位飯又有廁所啦，啱晒我啦呢個位置。有陣時嘈交嘅費事眼冤啊嘛，直接呢邊嘈交出去飲酒係嘛，唔俾你翻屋企。哇，最大特色咧，真係兩面露台，冇錯，對流啊，幾舒服啊，好扯風啊。係。你望翻呢邊咧，呢個 view 未望到嘅。呢個 view 我哋啱先冇睇嘅，呢邊咧就睇即係講緊呢條湖心路啦，睇翻條路啦。對面嘅樓盤恆宇宮山匯，依家賣緊13000啊！13000。哇！我哋依家呢度8500起，所以就13000。係。你相差幾千蚊嘅單價喎，冇錯，對面啫喎。10個方你都相差幾廿萬啦。樓盤質素都唔係話差好多嘅喎。係啊。哇！而且都好開揚喎，你冇講。依家10樓都好扯方啊！你覺唔覺啊？係啊。不過呢啲餐廳位全部都係已經夠用啦。但係廚房個門咧好似細咗啲喎。廚房後期可以改嘅喎。點改啊？呢邊可以 book 做。即係 book 咗空心嘅呢個可以 book 嘅，唔係主力牆。唔係主力牆，因為佢如果咁睇嘅話，其實顯得個廚房好小氣啊。以前嘅講真就係時代以前嘅設計咧，我覺得真係麻麻地嘅。不過你話你入邊如果冇裝個涼霸嘅話，你呢度門咁細，你焗死啊！煮飯咁咪所以阿嫂唔煮飯嘅原因就係呢邊啦。係啦，你煮啊嘛，一埋兩公婆嗌外賣，寧願出街食啊。係嘛？係啊，咁講到出街食咧，呢度周邊有咩配套啊？第一個佢2公里範圍之內咧有個嘉禾城廣場嘅。咁最遠少少4-5公里啦，就去翻尖峰大道有個萬達廣場。哇！係啦，咁好方便喎，好方便啦，而且仲有個大信新都會步行街嚟嘅，嗰邊好靚。咁即係都係10分鐘車程以內全部滿足到喎。冇錯，而且斗門食海鮮啊嘛，白藤頭市場呢邊過去就好近。係喎，呢個正啊，呢個都喺湖心路，喺我哋樓盤呢度揸車過去3分鐘，我估已經到㗎啦。到啦，你知唔知即係上次我哋團建嗰陣時？啱啊。10個人食幾錢啊？食1200蚊。全部都海鮮喎，包埋加工費。人均120蚊一個人頭啊！食海鮮啦，哇，抵食嘅喎。本身就係碼頭，然之後上到嚟，你即係直攞一手貨。即係講緊其實係珠海最平嘅地方食海鮮。冇錯啊！你去灣仔啊，去即係廣北嗰邊都係呢邊攞貨嘅啫。啊，冇錯啦，所以咪跌高咗價咯。所以有啲人會唔會話即係為咗食海鮮專登買呢度啊？有可能㗎，譬如你啊，冇啊！呢度你啱先講嘅價咧，8500真係平過觀山水嘅喎。係啊，大裝修喎。你而且都係平過嗰個繁花里嘅喎。係啊，呢兩個樓盤喺三鄉嚟嘅喎。所以你話一個係珠海，一個係中山嘅贊區，而且好偏遠，周邊係工廠，呢邊周邊冇咩工廠啊嘛。冇錯，全部現成嘅，全部啲高樓大廈，而且好靚仔啊嘛。哇！你哋都中盤啦，阿嫂喺邊度啊？嗌佢即刻過嚟 book 取啊！睇下先啦。不過嗰啲飄窗咧，啲台位咧好細嘅。咁正常如果係你係全個 size 全部都有嘅話，咁唔同嘅。係，所以就好事實講一句，時代咧爭就爭在喺個間隔方面。
差啲嘅呢度係咯。佢點解依家要降價賣咧？第一講真，真係開發商想回籠資金；第二個咧就真係佢都唔降價，佢都覺得佢賣唔出啦。不過好咧就好在佢都係屬於一個準現樓啦。係。咁依家就真下邊嘅園林咧有一部分未整好，咁內籠咧係裝修未搞好啫。冇錯。咁外立面啊各方面其實已經完成咗嘅。佢早期嗰班業主都住緊啦，係啦。但係你唔知佢感受啦，即係賣緊18000、19000嘅業主，再嚟睇翻呢邊8500，佢唔知咩感受啊？你冇講啊！嗰次我過嚟咧，有個業主都有過嚟睇嘅，即係喺對面住嘅。係嘛？睇到你會唔會眼冤啊？佢過嚟睇之後咧，哇！呢個戶型同我哋屋企嘅差唔多喎，但係依家個價相差咗接近3倍喎，所以相當於佢哋已經係蝕咗個首期，蝕咗個月供㗎啦，等於白供樓。依家如果再按依家嘅市場，唔係白供樓咁簡單啊！即使你呢層樓去賣咗佢啊，佢嗰個貸款都還唔到啊！還唔到，係咯，你話爭幾多啊？所以真係係嘛？蝕錢嚟買嘅，就冇辦法嘅。所以簡單嚟講，依家基本上兩個戶型我哋就睇完㗎啦，就總結下。係啦，咁我先講下簡單嘅一個交付標準先啦。呢啲背景牆咧就係冇嘅，包埋呢啲背景牆全部冇，牆身全部用白色297。咁上邊呢度嘅軌道燈咧都係冇嘅，我哋係吸頂燈嚟嘅。係啦，就所以話中間呢個天花咧係冇做好嘅。冇錯。係啦，基本嘅呢度咧係有嘅。係貴呢度入戶嘅原關係貴，廁所整好啦，廚房嗰啲全部有晒嘅。咁交付嗰陣時咧，個門都係咁大嘅，後期需要你自己去 book 嘅，所以比較小氣。啱先就係呢度啦。咁地磚就係咁樣顏色，冇錯嘅。冇錯。房間入邊嘅全部都係木地板，即係傳統嘅設計都係咁樣嘅，大家。係啦，即係交標嚟講就可以話簡裝，冇咩話特別嘅亮點。咁兩個戶型對比嘅話，一個105，面積大嘅係潮西林嘅，冇錯。正話潮西林可以遠處望到我哋嘅江嘅河景。河景。另外仲有園景、泳池啊，呢啲全部睇得清清楚楚嘅。咁呢個99平方嘅咧，反而就南北對流，會更加舒服。所以好賣嘅咧，其實就係99嘅。係，因為本身佢嘅總價其實兩個差唔多。差唔多。面積因為相差咗6個方。咁嗰邊咧就性價比更加高啲，咁呢邊咧就戶型更加舒服，因為你好少見到99平方可以做到2個露台嘅，擺喺市面上其實你都好難揾到，好難揾到，係嘛？咁呢個咧可以對標觀山水個99平方嘅，其實圍到落嚟佢兩個嘅價錢差唔多嘅，差唔多。咁你講啦，一個喺深鄉，一個又喺珠海嘅湖心新城呢邊。唔同噶嘛，係嘛？睇大家點揀咯。講真嚟講，城市規劃都唔同噶，所以話買嗰邊真係話過嚟呢邊睇睇，你先再作決定，諗清楚要唔要買觀山水啦，係咪咁講？係嘛？唔係我哋踩觀山水嘅問題啊，即係你有對比先有傷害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此為止啦，係嘛？我哋下期再見，推多啲筍貨俾大家睇。好，拜拜。